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叫李良基，我從事養雞業已經43年㗎喇。咁我係永明農場嘅東主。其實咧，我喺2002年嗰時咧，我都引入返我哋傳統以前以色列嗰隻隱性白嘅，咁就返咗嚟之後咧就。我就留咗喺度，咁啊到2003年咧，咁我亦都引入第一批嘅法國雞，咁因為我點解會去諗法國雞咧？嗰時我就係因為我覺得法國嘅飲食業咧就好先進嘅，佢哋同埋佢哋嘅雞種嘅質量都好靚嘅，咁所以我嗰次就係引入法國雞翻嚟嘅。咁啊，去到2003年尾、04年度咧，咁我亦都入過第二批法國雞嘅。咁啊，當時亦都有議員幫我同政府嗰邊溝通咧，咁亦都好方便嘅嗰時都。咁咧就係嗰時開始咧，我就去諗嗰個品牌啦。當時係引入一隻法國雞咧，就係喺法國嗰邊都好賣得嘅，喺世界都好賣得嘅。咁佢就冇頸毛嘅。咁嗰隻雞咧，但係因為喺香港咧，當時我賣俾嗰個雞販咧，個雞販唔配合我。咁因為我隻雞咧，喺外國嘅雞種嚟講比我哋香港嘅雞種快大啲嘅，但係佢嘅肉質一樣好靚嘅。但係佢覺得個時間唔啱佢嘅理想，因為佢賣開嘅雞咧，佢要100日以後嘅雞啊嘛。咁但係我嗰時我80幾日，我嗌佢捉雞嘅時間咧，佢就覺得可能未符合佢心中嘅理想，咁啊冇配合我，咁啊令到我啲雞咧就打囤積咗喺度。咁咧雞賣出去咧，就市民翻嚟個反應咧就好好嘅。咁因為我識有啲零售嗰啲咧，佢都同我講，佢喺中環做嘅嗰時，佢話我啲客翻嚟咧，佢嚟到咧就唔會講價嘅，佢話要就買㗎啦咁樣。咁但係因為雞販配合唔到我咧，咁所以我就當時就係亂晒陣腳。咁我就後尾就諗下，咁咧就將我自己手上嘅雞種咧，咁啊去研發。咁慢慢咧就經過好長嘅時間啫，先研發到嗰隻黑羽雞出嚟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要考慮嗰隻雞咧，唔好太點講啊，唔好太粗骨，但要好肉。咁咧就係要用咗好多嘅時間去研發佢嘅。咁慢慢咧就俾我做到呢樣嘢咯。咁樣我隻黑羽雞咧，因為我係有大部分嘅血統咧都係法國雞嘅。咁咧佢因為法國雞咧就比較快大啲嘅。咁但係我要做到佢咧，同埋佢嘅肉質係好啊。咁加埋咧，咁我啲係用翻我哋啲中國嘅土雞嚟驗交佢嘅。咁咧就做出嚟咧，佢嘅肉質咧就係鮮甜，同埋好肉。咁咧就係呢個就係黑羽雞嗰個特徵喺呢度咯。就同我哋一般香港養緊嗰啲三黃雞咧，咁因為我哋嘅三黃雞傳統落嚟咧，就係用以色列嗰隻卡比亞咧就驗交出嚟嘅。佢只係要個快大，同埋咧嗰個肉質咧就會比較弱咗少少咯。因為佢快大起嚟咧，就肉質唔夠嗰個法國雞嘅肉質靚。咁所以後期我就捨棄咗嗰個卡比亞嗰個雞種咯。
作為一個雞農養一隻雞，你要一隻雞健健康康生長咧，咁我哋自然咧係用一啲靚嘅飼料。咁因為我哋深信一樣嘢咧，就話等價交換嘅。你俾好嘅嘢佢，佢俾翻好嘅嘢你。你唔能夠諗住你俾啲唔靚嘅嘢俾佢，佢會俾到好好嘅嘢你嘅。所以我哋亦都明白呢個原理咧。所以我哋第一，我哋用靚嘅飼料，用高熱能、高蛋白嘅飼料去養佢，令佢嗰個發育咧做得好。咁然後開鋪開得靚咧，個雞健康啲。同埋咧，我哋又係要配合我哋嘅免疫程序咧。我哋要隻雞健健康康生長咧，我哋嗰個免疫程序咧要配合得好好嘅。呢個免疫程序咧，因為自己個場嘅環境咧，亦都係要摸咗好耐，亦都失敗過之後，然後先慢慢去成功咧，去控制到嗰個免疫程序係點樣做法。咁啊，令到個雞咧健健康康咁生長咧。禽流感疫苗咧就係政府指定我哋要做呢個我哋一定配合㗎啦呢個。咁因為我哋本身咧，我哋嘅免疫咧，我哋有新型病㗎嘛，咁所以我哋係會做新型疫苗。有後頭病，我哋做後頭嘅疫苗。咁有金保羅我哋又有金保羅嘅疫苗。總之我哋有病發生而係疫苗控制得到嘅，我哋都會做呢個疫苗咯，配合到我哋香港政府或者全世界都追求緊嘅唔用抗生素嗰個問題。咁當然啦，抗生素就唔係一定話完全避免得到嘅。當你偶然有事發生咧，都可能會用抗生素。但係我哋香港用抗生素咧，我哋係要經過香港嘅合法獸醫處方，咁我哋然後先買到抗生素嘅。咁我哋嘅抗生素咧，響政府度用過之後，政府都會有記錄嘅。咁咧咁我哋總之就係點講咧，係盡自己一份嘅力量咧，去配合香港嗰個飼養業嘅做法咯，就令到俾市民咧一個信心嘅感覺咯。我而家咧就冇打理啦，因為我就放低咗俾我個女去跟個仔去協助。咁咧等佢哋去做噶啦。我而家因為我都做咗幾廿年啦，我亦都加埋呢我呢2年嘅膝頭哥痛咧，咁我都少做嘢噶啦已經。我係偶然幫佢哋去檢查啲蛋，睇下嗰個，因為我哋個種蛋咧，我哋要睇住佢個種蛋嘅夠唔夠大隻啊，嗰啲咁嘅，即係可能你飼料餵得夠唔夠啊，嗰啲咁嘅，我係檢測嗰啲啦去做。嗱，實質嘅技術我一定教咗俾佢哋，咁因為我唔教俾佢哋，佢哋將來冇辦法傳承得到落去嘅。咁佢哋就應教嘅嘢我教晒俾佢哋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比較接受新一代嘅嘢，等佢哋自己去幫佢哋去自己去建立自己嘅品牌。咁因為佢哋年青，佢哋有佢哋嘅思維，佢比較同時代接近啲咁多。因為我始終年紀大啲咧，同嗰個時代係爭咗少少距離嘅。咁因為而家市民嘅需求點樣咧，佢哋會觸覺快好多嘅。咁我就希望佢哋攞到我教佢嘅嘢，將來能夠做翻俾自己行業入邊嘅嘢，做翻自己嘅，就供應到啲靚嘅雞俾市民食啦。我就個心態就咁嘅啫。